正常啦，各位。頭先呢，我從對面格力海岸7期行過嚟呢邊格力海岸嘅6期，聽銷售講咧，呢邊呢係有滯銷嘅產品，亦即係話以兩房為主嘅57平方同埋72平方，佢係賣緊特價嘅。咁究竟有幾特價？產品有幾吸引呢？咁我哋而家上去睇睇先。OK， 我哋上到嚟呢個6期嘅示範單位啦，以兩房為主嘅咁樣嘅57平方同埋72平方。分別係呢個賣緊100萬左右啊，57平方，呢個125萬。哇！呢個價錢你仲俾兩房我，你究竟憑咩呢？咁我哋入嚟先睇睇呢個57平方嘅戶型先嚇。入到嚟之後就見到呢個廚房啦。咁廚房呢邊嘅爐頭啦，係嘛？抽油煙機呢啲好正常嘅佈置啦，擺個單開門嘅冰箱，然後呢個位置倉係對住呢個通風井嘅。繼續行入去，呢邊就係一個飯廳啦。佢做埋一個咁嘅卡座咁嘅設計。呢邊客廳啦，嗱，臨行出呢個陽台先 ，YKK 嘅系統門窗，好重手嘅，亦都有二線個海景可以睇到嘅。嗱，呢邊就係山景啦。畢竟係兩房57平方，我哋睇翻個房會唔會好細先？呢邊就係一個，哇！呢個空間真係好窄喎。雖然個窗開得好大啊，但係佢對住呢個樓體嘅空間採光係好一般嘅。咁呢邊係一個唯一嘅衛生間啦，洗手盆、馬桶都係咁樣嘅佈局啦。好處就係呢個窗口個採光會比嗰邊要好啲。嗱，主人房啦，中規中矩啦，我覺得可以嘅，可以接受嘅。擺張1.5米嘅床嘅話，先可以做到呢啲三邊落床。其實呢種戶型啊，100萬賣俾邊個呢？基本上就係在於呢啲旅居啊、度假嘅白髮個人群，亦即係兩夫婦啊，幾乎係唔需要帶孫嘅咁樣嘅狀態。即使係帶孫嘅話，呢邊都有一間細嘅房。我建議都係攞嚟做書房好過啦。咁啊，呢間先係正經嘅房嘅。我哋睇完呢個57平方二線海景嘅海景樓啊，再睇睇呢個72平方，同樣係做兩間房嘅戶型係點樣嘅先。嗱，我哋從入門之後咧，就見到呢個飯廳同客廳啦，呢啲傳統嘅樹廳佈局嘅，無需多言。行到呢個廚房，呢個廚房就似樣啲啦，U 字形嘅佈局，爐頭、抽油煙機啊，水槽仲要分兩個嘅，好用啊嘛。嗱，呢邊個明窗就夠晒光猛啦。繼續行過嚟客廳，再睇翻呢個陽台，同樣同隔離嗰個57平方。係一樣嘅，都係二線嘅海景同埋呢邊嘅山景，因為佢72平方個客廳個開間會更加舒展好多噶嘛。咁我哋行入嚟再睇下第一間客房，呢啲客房先至似樣嘅，都係望到山景嘅。再行入去呢邊呢，就做咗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啦。呢邊可以擺個洗衣機噶嘛，咁呢邊呢，就係洗手盆啦，馬桶企缸個位，呢邊有少少西斜啊。因為而家晏晝係2點鐘咁嘅採光嘅，我哋行入去主人房之後，咦，發覺有兩面窗口嘅喎。除咗呢邊啊，呢邊個位置咧就朝東北面嘅，咁呢邊個位置咧就朝西邊嘅，有少少光線咁樣灑入嚟。從上面示範單位落咗嚟呢邊嘅屋苑嘅花園啊，我深深咁嘆咗一口氣。呢種產品究竟適合邊啲人呢？就好似我頭先講嘅，南下退休嘅白髮夫婦呢種客戶群像咧係好明顯嘅，但係呢種人群多唔多呢？從呢個滯銷嘅情況就已經知道啦，賣唔出去，而且個價錢咧卡喺一個非常之尷尬嘅區間。你話100萬買57平方嘅戶型，兩間房好唔好用呢？見仁見智嘅啫。咁72平方，我覺得都算係過得去嘅，但係要去到125萬。如果你係港澳嘅客戶群體咧，我認為唐家前環呢邊咧唔一定對你哋會有吸引力。畢竟坦洲100萬已經有好多個選擇，而且面積仲要好大添。但係話時話啦，坦洲有冇咁樣嘅屋苑性質啊？又開闊，環境又舒適。你睇下呢啲園林，仲有海景睇添。坦洲有冇啊？坦洲係主打一個極致性價比嘅區域，網民都講啦，內部歐洲就外部非洲嘅，
而唐家前環呢邊嘅城市建設呢，好明顯係已經係另一個 level 啦。你講佢係一個度假天堂啊、旅遊景點啊，一啲都唔過分。因為你睇下出邊海邊嘅景觀同埋公園，每日落樓行公園啊，喺度諗緊去邊度行山，已經成為你生活嘅最大嘅煩惱啦。所以單論產品力咧，呢邊係一啲都唔吸引。主要係呢個板塊周邊嘅生活環境同埋氛圍是否會吸引到你哋啊？